葉夢晴，葉夢晴，葉夢晴。點解啊？點解啊？做咩而家唔出聲啊？你頭先咪笑得好開心嘅，笑到人哋取消領養你啦！嗰對夫婦啊，好有心㗎，人哋一早就攞你嘅生活照，想睇下你中意啲乜嘢嘅玩具，中意乜嘢顏色。佢啊一早啊為你準備咗個睡房啦。嗱，只要你肯笑下點下頭，簽個名，你可以離開呢度，去呢個新嘅屋企，入一間新嘅學校，有個好嘅將來。你啊，我講咗3次啦，到底你明唔明㗎？假㗎！乜嘢假啊？一個爸爸俾你，一個男人俾你叫爸爸，一個女人俾你叫媽媽，去外國升學，開畫室，結婚生仔，人生美滿，全部都係假㗎！乜嘢假啫？佢哋就會當正佢親生女，將最好嘅嘢俾晒我。係咯，咁有咩問題啊？個問題咪就係親生唔同領養啊！咁你想點啊？我呢度孤兒院嚟㗎，有年齡限制㗎，唔可以養你一世喎。如果我頭先跟住嗰對夫婦走，咁我媽咪又入嚟，咁佢咪見唔到我咯？葉夢晴，如果佢要嚟一早嚟咗啦。歐姑娘，我先係佢親生㗎。個女想見媽咪一面有咩錯啊？我係佢個女啊！我想見媽咪一面又有咩錯啊？你由細睇住我大㗎，點解你咁都唔明啊？係，我而家真正明白你。北京會唔會等人㗎？嗱，如果當日佢有任何嘅理由，佢唔識得珍惜你，你都要自己珍惜自己啊！自己嘅幸福，自己嘅將來，要自己把握㗎，你明唔明啫？歐姑娘，我係咪好唔爭氣啊？我到依家都仲會掛住呢個女人。你唔係唔爭氣，你善良啫。我記得你細個嗰陣時，有一晚，個個小朋友都瞓晒覺，你喺走廊捉住個圍欄望住條街，我行埋去問你到底睇啲乜嘢啊？你望住我就問我，歐姑娘，夢晴有冇媽咪㗎？我答你，每個人都有媽咪㗎啦。你再問我，歐姑娘，你
你可唔可以同我媽咪講，望晴而家好乖，好聽話，佢可以帶我走啦。喺嗰陣時，我就知道你係一個好善良嘅女仔，你冇憎佢，你冇恨佢，你甚至乎唔埋怨佢。所以都係嗰句，葉夢晴，你係值得擁有幸福㗎。係啦，就呢度出去掂佢嘅，定格嗰度石膏嗰度嗰場。傳說世間每個人唔好急，唔好急，唔好急。也會有一位天使護佑，可惜像我這一種人，聖母永遠不肯給予憐憫。誰說會與我騎旋轉木馬？天黑了就伴我一起歸家。是我或你犯錯了嗎？我被半路遺棄，受那風吹雨打。誰人會愛我這種孤兒女？若想抱抱，就等下一世。